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嚟到沙田石門嘅安景街公園啊，咁就有消息咧就話有櫻花影啦，都係咁，因為上嗰兩次都係麻麻地，咁今次唔心息再去影一影，咁就安景街公園咧就話有十幾棵噶啦，十幾棵櫻花，咁應該都唔會好似上嗰幾次兩次都得嗰幾棵開啦。咁啦，我哋好啦，我哋而家出發去睇下有冇櫻花影。今日我就搭港鐵就屯馬線去到石門站嗰度出，咁石門站就揾 C 出口達利廣場個方向。咁一出咗去個出口咧，就去到一條叫安葵街。咁啊過咗馬路咧，就靠右手邊咁樣一直行。去到街口咧就轉左手邊，咁啊左手邊咧就向前行啦。咁啊而家我哋行緊呢條咧就係安耀街啊，呢條就係安耀街。向喺安耀街一直行到去街口，就過埋馬路。過咗馬路咧，左手邊有間順豐速遞嘅，咁啊沿住側邊嗰個行人路一直行啦。跟住再過多條馬路咧，就會見到右手邊有單車徑，呢邊有行人路嘅。咁我哋沿住行人路一直落去咧，下邊有條隧道，我哋要穿過條隧道嘅。咁入咗條隧道咧，就唔好轉左啊，轉右啦。咁一直沿住條隧道一直行，穿過咗條隧道之後咧，就繼續上，咁啊繼續斜路上翻去咧，就係有間學校嘅。咁呢間就學校啦。咁我哋就喺學校側邊嗰條路，咁一直出咧就係到噶啦。咁一直出到去海濱啊，海濱沿住海濱嘅海濱長廊咧，呢個咧就叫做安景街公園啊，成條長廊都係。咁我哋都睇下海濱嗰度沙田河嗰個景色啦。今日天氣都 OK 噶，影出嚟都好靚下，都唔錯噶。咁沿住右手邊去啦，即係向住馬鞍山方向咯，一直去到尾咧，就應該係櫻花嘅位置啦，就快就到啦。已經見到有櫻花啦，呢度開始就睇落都真係好多棵喎，都見到有幾棵開得幾多下添。咁咪一路行去睇總共有幾多棵先？通常佢話10零20棵，我數數下呢度有幾多棵先。一路眼見數落去，真係有20棵咯。去到南尾嗰度咧，已經都仲係有啲花開嘅應該。嗱呢個位置係開得最多啦，呢個幾棵就。咁我行到尾咧，應該就有廿幾棵啦，大約就。今日見到呢啲櫻花就叫富士櫻，就係台灣品種，就係台灣嘅飛寒櫻同埋日本嘅山櫻雜交種出嚟嘅。咁因此花瓣咧就係單瓣嘅啫，同飛寒櫻類似嘅。咁啊顏色啊就偏粉紅色啦，花期咧就喺2、3月中咁上下啦。咁台灣人咧都會稱呢隻叫富士櫻咧，但係喺日本裏邊咧就係另一種富士櫻，另一種嘅品種啊，叫斗櫻。富士櫻因為係斗櫻係野生品種啊，同埋係佢成日見到咧都係喺富士山啊、箱根啊嗰啲地區啊，所以個名都叫富士櫻啦。咁富士櫻本身喺日本
山梨縣嘅縣花嚟嘅係。咁點解叫豆櫻咧？因為佢個花好細粒嘅啫，即係比其他櫻花細粒啲，所以又叫豆櫻。咁啊，嬌細秀麗，同埋係富士櫻本身日本嘅就係重瓣嘅，靚少少啦，重瓣就。如果嚟影櫻花或者欣賞櫻花咧，今日就唔係好多人，因為今日係星期五啊，平日嚟嘅。如果假期嚟咧，會比較多人可能就咁。如果可以嘅話，就平日嚟咗啦，平日嚟就欣賞得舒服啲啦，少人啲。蜜蜂咧都係櫻花呢啲常客嚟㗎啦，成日次次去影都見到佢哋存在，同埋啲蝴蝶都係，就實見到有蹤影啦。今日啲櫻花咧就影起上嚟就冇咁靚啊。雖然佢哋今日啊啲櫻花就比較多啲啦，又多選擇多位置影，但係咧就今日埋邊有啲住宅咧就遮咗啲太陽光啊。因為今日我而家都係10點鐘去到，就應該係有太陽嘅，就係俾啲住宅啲大廈啦好高遮住咗個太陽。咁可能下晝佢就會好啲啦。咁今日影嗰啲咧就冇咁好陽光咧，就略為遜色少少。但係今日啲櫻花咧開得都幾好啊，唔錯啊，都即係咁多次影，今日咧比較靚好多，幾滿意啊都。唔知大家覺得係點樣啊？可以留言話俾我知。呢隻黃色嘅蝴蝶真係好靚喎，襯喺啲櫻花度，啲色彩一個粉紅一個黃咁樣，紅紅綠綠，唔錯唔錯。今日啲櫻花除咗唔錯之外，發覺咧佢啲花都好密啊，形成一個球狀咁，一球球一簇簇咁樣，都幾特別㗎，幾靚㗎真係。今年香港政府種嗰啲櫻花特別多喎，唔知係咪多人去影櫻花咧？有機場有啦，馬鞍山有啦，同埋山頂都有。咁啊，仲有呢度啦，石門啦。
有啲朋友去唔到旅行啊，韓國、日本睇櫻花咧，咁喺香港都可以有得欣賞下咯。如果大家覺得咧呢度啲櫻花靚咧，都可以仲可以嚟欣賞下嘅。咁好啦，我呢條片分享到呢度係咁多啦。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I don't think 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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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I don't think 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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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It's never, ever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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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ever gonna happen. I don't think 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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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I don't think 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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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It's never, ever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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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ever gonna happen. I don't think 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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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